一路落嚟，我哋講傳道書呢，其實都講咗一年，都講咗好幾個禮拜啦。咁而家都係一個時候去結束嘅時候，都係一個好有意思嘅一個嘅結束。傳道書本身呢，其實佢係去探討人活在世上有咩意義。而佢探討人活在世上有咩意義嘅時候，佢呢個唔係純粹係一個學術嘅討論或者一個知識嘅一個好奇啊。其實傳道者佢去探討呢個問題本身背後，佢係好想去揾到究竟人要用咩態度活在世上呢？我估呢個先至係重點，即係我哋可以好好奇，可以去有好多嘅想像去探討人生究竟係如何運作人生嘅生命意義各樣嘅大問題。但係到頭來，如果只係一個喺知識上面嘅訴求，或者一個頭腦上面嘅一啲嘅好似一啲推理遊戲咁樣呢，就冇乜意義㗎。即係事實上，有好多人即係用廣東話講，其實好中意講呢啲大道理，但係其實呢，對佢嚟講呢，就同人講嗰陣時就講到天花龍鳳嘅啫，但其實係冇乜關係嘅，對佢嚟講，對佢嘅生活係冇乜關係嘅。即係講下咩時代講下政局講下人生講下咩哲學哇，乜都天南地北，乜都講到哇，可以咁講口沫橫飛。但係其實咧，講完之後咧，根本係冇意思嘅，因為對佢個點樣處世為人咧，係完全冇關係嘅，即係一個講得衰啲，係一個吹水嘅一個嘅咁樣嘅一個對話嚟嘅啫。而傳道書本身當然就唔係咁樣啦，佢唔係單係為咗探討一啲人生大道理而探討啊，而事實上佢一開始嘅時候，其實佢嘅目的就係佢要知道我要點樣嚟到活在世上呢？咁我相信讀完傳道書嘅時候，希望即係你而家聽完啦，咁你翻去有機會再讀嘅時候呢，從咁樣嘅角度嚟到去思想呢，我覺得就比較有意思啲，亦都係比較近乎作者想要表達嘅。所以有啲嘢本身呢，傳道書本身呢，佢唔一定係講到好似好有說服力嘅。其實佢未必，因為佢自己都知道佢自己都未必有答案。但係有一樣嘢佢就好清楚嘅表達嘅，即係知就知，唔知就唔知。但係即使喺唔知嗰度，佢都仍然嘅繼續想去追問，因為佢係要知道人點樣活在世上。呢個就係傳道者嘅一個嘅態度嚟㗎。好啦，咁咧去到結尾嘅時候呢，就或者未講呢一段之前呢，就溫習少少嘅時候，傳道書，所以喺前面嗰部分呢，其實都有好多比較哲學性嘅討論嘅一啲嘅探討㗎，即係有咩意義諸如此類嗰啲，人生活着究竟係如何咁呢個世界究竟係點樣運作即係佢有啲哲學性，佢觀察到呢個世界有啲哲學性嘅一啲嘅討論，可能去到係前部分，去到第1至到第6章或者第7章有少少咁，跟住就去到後邊嗰部分呢，其實由第7、第8章之後嗰啲呢，其實佢就討論咗好多智慧嘅，因為到頭來其實佢就係頭先所講，佢想要知道人活在世上究竟係點活啊嘛。咁有多嘢，一個智慧人呢，同一個蠢人嘅分別呢，未必係一個智慧人就知道晒所有嘅答案，未必係一個蠢人就好多答案唔知。其實唔係咁嘅喎，個分別係好多時係在乎喺邊度在乎一個智慧人呢，即使有好多嘢大家都係唔知嘅時候呢，佢會識得喺唔知當中都揀一個冇咁錯嘅，或者起碼要揀一啲比較啱啲嘅路，喺唔知嘅當中都唔會出錯。其實呢個就係一個智慧人嗰個嘅態度。咁所以佢嗰度就當中就探討到好多智慧。好啦，咁去到今日嘅時候呢，就講到差唔多結尾啦。佢就
講到人生咧，一個有智慧，要做一個有智慧嘅人咧，好多嘢冇答案都好，你都要有準備嘅。佢話：當將你的糧食撒在水面上，因為日久必能得着。你要分給7人或分給8人，因為你不知道將來有什麼災禍臨在地上。睇下先 ，OK。咁咧，跟住咧，佢話雲若滿了雨，就必傾倒在地上。樹若向南倒或向北倒，樹倒在何處，仍存在何處。看風的必不撒種，望雲的必不收割。風從何度來？骨頭在懷孕的婦人胎中如何長成？你尚且不知道，這樣行萬事之神的作為，你不能知道。嗱，呢度呢，其實係差唔多都總結咗傳道書一個嘅主題，就係話呢，神喺呢個世界上面點樣做嘢呢？係冇人能夠參透嘅。人係好有嗰個求知欲，或者好有嗰個想控制嗰個嘅意欲，所以呢，人不斷去探求究竟呢個世界各樣嘅事情究竟係點樣運作，而呢個你知道咗點樣運作之後呢，你唔單止係識得趨吉避凶喎，你係想控制佢嘅喎。即係其實好多你發覺現在發明嗰啲嘅科學嘅儀器啊嗰啲咧，佢探討完佢點樣運作之後咧，佢就想發明一啲嘢嚟到控制嘅喎。咁呢個係人嗰個有嗰個控制嗰個慾望嘅。所以對於現代人同一個以前一啲譬如冇一啲科技嘅一啲嘅社會部落咧，佢哋對於睇呢個世界嘅態度係完全唔同嘅。譬如你諗下一啲古代嗰啲，譬如一啲印第安人啊，或者一啲非洲嗰啲嘅一啲嘅部落啊咁樣，佢哋係嘅生活模式咧，佢哋係去想同大自然共存嘅，佢唔係想去控制大自然嘅。但係去咗現代嘅人，而家越嚟越科技越嚟越發達嘅時候咧，我哋對於大自然嗰個嘅態度係唔同咗啊！就係我哋係想去控制大自然嘅。你唔單止係想知道佢係點樣發生，你知道咗之後咧，你就想運用佢，跟住控制佢。即係我有一次我同阿 Daniel 都傾偈啊，佢話呢度美國真係好少落雨啊！你知道我哋 LA 好乾啦，係咪？佢話我哋喺中國嗰陣時，耐唔耐咧喺北京咧就聽到咩打啲咩上天咧，跟住就會落雨噶啦。佢話即係邊度哇？可能天氣唔好啦，或者個塵埃好多嘅時候，就打啲嘢上天嗰度就落雨。即係對於自然嚟講咧，唔單止係要知道佢點運作，知道咗之後咧，你如果能夠控制佢咧，就係最好噶。咁但係個傳道書就話俾我哋知，其實好多嘢冇辦法知道，人所知道嘅係有限，你更加唔好以為你可以控制到所有嘢，但係只有神先可以控制到，但係神做嘅嘢你又唔知道佢點做，咁點呢？我哋存住咩嘅態度呢？所以佢就講到話你要預備啊！佢話所以佢話將你嘅糧食撒在水面，因為日久了必能得着。你要分給7人或8人，因為你不知道將來有什麼災禍臨到你。即係意思未雨綢繆啊！即係中國人嘅成語未雨綢繆就係咁樣嘅意思。呢個係一個智慧嘅態度。我哋冇辦法知道神喺呢個世界嘅計劃，神下一步要做啲乜嘢，你唔知道。但係如果你成日都望天打卦，哇！你諗住知道咗先行下一步呢，係冇意思噶。反而一個智慧人呢，你就係會有所準備。所以佢話：早晨要撒你的種，晚上第6節也不要歇你的手，因為你不知道哪一樣發旺，或是早散的，或是晚散的，或是兩樣都好。
即係樣嘢你都係要有未雨綢繆，你未必知道個結果，但係你努力嘅嚟到去計劃、去付出，呢個就係傳道者佢觀察咗人生各樣嘅可以咁講，有啲嘢都唔係咁如人意啊。譬如佢之前都有講過啦，即係好人又冇好結果，衰人又未必係做到壞結局咁樣，不如人意啊。佢話：但係你係咪就係咁挫住條氣咧？見到呢個世界，哇，衰人又咁，好人又咁，就好憤憤不平，跟住你就放屁咧，或者你放棄人生咧？傳道者話唔需要咁樣，你要做，你有啲嘢其實你真係唔知道。去到最後嘅時候，佢都有講嘅，神先要審問。但係喺今生嘅時候，人未遇到神嘅審判之前，有啲嘢我哋唔知嘅，我哋都坦白講都理唔到人哋咁隔離嗰個咁多啦。咁你理翻自己先啦。咁你理翻自己嘅時候，就係話你要未雨綢繆啊！你即使唔知道，你都唔知道嗰個 BB 喺個肚嗰度點樣生出嚟。咁你好多嘢都唔知啊！你連個你自己點樣出生你都唔知，但係咪就變咗你就係喺個世上就係完全乜都唔做咧？根本唔係噶嘛。跟住所以佢話：肝本是佳美的，眼見日光是可喜悅的。人活多年就當快樂多年，然而也當想到在黑暗的日子，因為這日子必多，所要來的都是虛空。呢度就講到有好嘅日子當然係好嘅，但係咧人生在世咧不如意事咧就記得啦，十常一二係咪？梗係唔係啦，咁你就知道我講錯咗啦，就唔係一二係八九，咁你哇咁大鑊，真係十常八九喎，咁樣真係都好大件事。咁但係佢又係咁啊，即係佢話人活多年就當快樂多年，然而也當想到黑暗的日子，因為這日子必多啊。其實呢個亦都係傳道書嘅其中一個主題嚟㗎。如果你睇翻之前咧，多次都講咧，佢話你要珍惜，要去享受。如果你有好日子嘅時候，神所俾你享用嘅，譬如你同你嘅屋企人去一齊啦，特別佢講到妻子啦，即係佢同朋友一齊宴樂嘅時候，可以唱同朋友高懷即係大家一齊去開心去傾偈啊，去呢啲日子你要享受嘅。神唔係一個好似嗰啲你睇一啲誤解咗嘅電影，就講到嗰啲越係要敬虔嘅人呢，就係越係要虐待自己啊、鞭策自己啊嗰啲。神唔係一個咁樣嘅神嚟嘅，即係如果係咁樣，你係好錯啊！神唔會話見到你開心呢，跟住就諗下下一步就點樣要攞走你啲開心嘢嘅神嚟嘅。如果神見到俾你開心嘅時候呢，神都好想同你一齊開心嘅。神想你享受，因為佢所俾你，如果你有機會享受嗰啲嘅，咁你咪享受咯。即係譬如我哋啱啱去完退休會嘅時候，喺郵輪嗰度，大好多人都講話好享受嗰度啲食物啦，係咪？咁你有得享受咪享受咯，冇話要退休會一定要愁眉苦面先至代表敬虔噶嘛，係咪？退休會唔可以食得好嘅咩？咁唔係咁噶嘛。咁但係咧，你又唔好追求呢啲啦。傳道者就話俾你知，你追求呢啲亦都冇乜意思，好虛空嘅。有陣時仲要好多時會有一啲不如意嘅日子添，虛空嘅日子好多添。有光本係佳美嘅，即係意思就係話陽光普照、風光明媚嘅日子就梗係好啦。但係又有黑暗滿布、愁雲慘霧嘅日子，亦都有好多嘅。咁你就有人生，你就要咁樣嚟到去睇，你要咁樣去準備。你唔有得喺你風光明媚嘅日子，你存住感恩，存住即係多謝神去俾你盡量嚟到珍惜去享受。如果喺黑暗滿布嘅日子，會有嚟臨嘅。咁但係如果你有所準備啦，面對黑暗嘅日子咧，係會好過好多嘅喎。
即係如果譬如舉例嚟講，即係有陣時而家 LA 有陣時耐唔耐都會停電㗎，你知道係咪？有準備嘅日子咧，你停電都好過好多㗎喎。如果你冇準備嘅日子咧，你一停咗電咧，你就乜嘢都好似拿手唔成勢啊！我哋廣東話講係咪？即係好冇你冇準備啊嘛。所以傳道者就唔係美化咗呢個世界，亦都唔係美化咗人生啦。啊，喺神嗰度就各樣美好啊，冇神啊好虛空。佢唔係咁講啊，佢話其實有陣時喺神裏邊嘅日子，信神嘅人有陣時都會遇到一啲未必係咁如意嘅日子㗎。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係總係要做一個智慧人啦。而做智慧人嘅時候就要預備咯。蠢人就冇預備㗎啦。蠢人遇到嗰時咁，你咪愁雲慘霧都冇辦法去面對㗎啦。但係智慧人你就去好嘅去預備啦。所以咧，跟住落嚟嗰一段咧，喺結尾嘅時候咧，其實傳道者咧作為一個長者，其實傳道者應該係一個老人家嚟㗎啦。咁佢有啲説話咧係俾年青人。佢講完探索完人生嘅時候，佢當然佢想探索自己點樣活着，但係其實佢更加探索就話：如果你仲係有年青嘅時候咧，年青力壯嘅時候咧，你就點樣去生活咧？咁樣。咁當講到年青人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弟兄姊妹話：哇，咁啊，我都唔關我事啦，我都過咗呢個時間啦，咁樣係咪？但係即係我都而家有句説話，可能你都聽過㗎啦。而家叫點啊？50歲都就叫做啱啱叫青年啊嘛，係咪啊？50歲叫青年啊嘛。而家事實上又係喎。而家好多人60歲先至啱啱係壯年啊嘛，係咪？即係60、70歲先係壯年啊嘛，係咪？80歲先成年啊嘛，即係咁而事實上。真係嘅喎，真係喺而家可能我哋食得好住得好啊，醫療又好，科技又好嘅時候，咁係褪遲咗嗰個年日㗎嘛。咁所以咧，聽呢段年青人嘅忠告咧，你唔好以為自己唔關事喎，可能你淨係啱啱先係青年，或者你而家先係成年啫喎，咁樣咁所以都關你事嘅咁樣。咁佢就點講咧？佢話少年人啊，在你幼年時當快樂，在你幼年的日子使你的心歡暢，行你心所願行的，看你眼所愛看的，卻要知道為這一切的事，神必審問你，所以要當從心中除掉愁煩，從肉體克去邪惡，因為一生的開端從幼年之時都是虛空的。咁呢段咧，我逐段一路講先要讀啦。所以第一咧，一開始咧，佢就講咧，佢講出咗兩個喺好多人嚟講咧係一個矛盾嘅一個道理，但係其實喺傳道者嚟講，其實呢個唔係矛盾啦，係好啱嘅，兩個應該放埋一齊嘅。第一，佢就話你仲係有年青力壯，仲係有行動嘅能力嘅時候，咁點啊？你想做咩開心嘅，你咪做咯。咁呢個好多人都好少想個聖經會咁樣講嘅，係咪？哇！你中意做咩嘢？你咪想做咪做咯。咁你仲係年青力壯嘅時候，咁你就可以做咩做？你想睇咩啊？你咪去睇咯。譬如你想去旅行啊，你咪去旅行咯。你想呢個佢冇講你食，即係想食乜就食嘅，但係即係意思都係咁啦。你心裏邊所願嘅，你就去做咯。即係意思，年青人有年青嗰種嘅豪邁同奔放啊！你個心態唔好成日咁老啫得㗎。即係呢個我諗都提翻我哋喎。有陣時你見到啲細路咧，佢講啲嘢咧，你就話唉好老積啊！好老積係咩意思啊？即係意思佢嘅心態已經好老啊，成熟到一個地步，同佢嘅年紀唔相稱啊。但係現在嚟講，我問下你覺得你自己嘅心態如何呢？我唔問你嘅年紀啦，你嘅年紀個人可能不同啦，但係有啲老人家即係都係真係咁嘅喎。
佢雖然年紀可能係有翻咁上下，但係佢心態仍然都係好青春嘅喎，仍然好多嘢佢係願意，唔會話唉乜都睇過上過都冇乜動力啊，冇乜追求啊，即係好似都唔知任何嘢都已經對佢發生唔到興趣啊咁樣。但係調翻轉頭，我又見過有啲係啱啱相反嘅喎，年紀好大嘅時候，即係而家就唔需要學電腦啦，即係以前嗰陣時初有即係開始手提電，即係唔係電腦啊，即係都唔知電腦啊電話嗰啲嘢，哇不斷都要學新嘢。我記得嗰陣時我啱啱讀完大學嗰陣時，就有個阿姨，即係佢話哇佢嗰啲對於啲電腦嗰啲知識咧，我讀電腦噶嘛，我啱啱仲要讀完大學，仲 update 過我喎。哇！點解你咁 update 嘅？即係佢都上咗年紀，佢個女可能同我差唔多年紀，一細少少。佢話：我要 update 住，我同我個女咧一齊去研究嗰啲咩電腦嗰啲咁嘅嘢啊嘛。咁你睇到即係嗰個心態，其實同嗰個年紀唔係，其實真係冇乜相稱嘅喎。主要係佢仍然有嗰種嘅動力，佢仍然有嗰種動力，仍然有嗰種嘅求知欲。仍然有嗰種做到老學到老啦，但係都唔知就唔提個老字，都唔知就係不斷咁學，不斷咁去嘗試。喺有啲嘢其實根本亦都唔係咁講求失敗，衰咗咁就點咧？冇乜所謂嘅，其實係咪？到你咁上下年紀嘅時候，你更加應該懂呢個啦。即係衰咗咁又如何咧？即係你個面皮唔需要咁薄嘅啫。係咪？咁咪錯咗咪問下人，咪再嚟過咯。咁係咪？即係嗰種對年青人就有嗰種嘅幹勁，呢個係一方面。但係咧，跟住咧，佢就講另外一方面，佢就唔係淨係講話，喂你想點就點啊，跟住所以哇你想食卒啊食卒啦咁樣係咪？即係人一世物一世，乜都試下，係咪咁啊？梗唔係啦。所以佢又加埋一句，佢話：但卻要知道為這一切的事，神必審問你。呢兩個咧，相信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平衡嚟㗎。敬畏神代表你人生係好悶嘅，唔係代表你對於呢個世界乜都唔識，乜都唔知㗎。反而你因為喺敬畏之中咧，你好有嗰個動力，想去知道而家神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咧？神究竟想我去學啲乜嘢咧？神究竟想裝備我去點樣嚟到去敬畏當中嚟到去參與去侍奉呢？係咪？呢兩個呢，我哋平衡嚟睇嘅時候呢，你就發覺係非常之有智慧。傳道者頭先一開始到現在都已經講咗好多嘢，我哋冇人知道係點樣，亦都未必你做就一定會有好結果。譬如佢話快跑嘅未必能贏，力戰嘅未必能勝，一切在乎當時嘅機會。咁真係咁嘅啫，係咪？即係你一定會係即係付出10分就一定要攞翻10分，未必係咁。但係你總係唔好失去咗你嗰個生命嗰種嘅動力，你仍然都係繼續有嗰種嘅追求。即係講得白啲，唔好做一個悶蛋啊！悶蛋嘅意思就係你個生命當中已經好似樣樣嘢世事給我看透了，即係乜都知道㗎啦，乜都試過㗎啦。去旅行嗰陣時，去到嗰度到此一遊啦，車都唔落啦，喺個隔住個窗嗰度影幅相就我已經到過啦。你唔好做一個咁樣嘅人，有機會神俾你嘅，你就盡量嚟到去享受神俾你。呢個就係呢度所講，行你所愛行嘅，看你眼所愛看嘅。但係你又知道一切做呢啲嘢，你唔係隨意嘅，亦都唔係單係淨係隨自己，而係你都係會有住一個敬畏嘅心，因為我將來都係同神負責嘅。喺咁樣嘅規範之下呢，就你係會活喺一個虛空嘅世界，仍然都係感覺到好充實嘅。跟住佢呢度就講啦，佢話：所以你當除掉心中的愁煩，從肉體克去邪惡，
因為一生的開端和幼年之時都是虛空的。呢個咩意思呢？除掉心中的愁煩，意思就係話你唔好咁多憂慮啦，唔好咁多重擔啦。意思就係即係你心靈唔好咁多壓力啦。從肉體中克去邪惡，意思就係話呢個邪惡唔係話做壞事啊，即係話減少你嘅 stress 啊，減少你嗰個肉體，即係你個身體肌肉嘅疲勞啊，身體搞到自己好殘好攰啊，即係你明我講乜㗎啦？即係有啲人即係搞到自己好攰啊，日日都係哇一有空閒時間就淨係想瞓覺啊咁樣，係冇乜必要係咁啊。意思就係話你要保持你個身心嗰個健康啊，呢個心靈。你唔好俾自己好似哇樣嘢未到就煩定先，壓力又特別重個人，你仲覺得應該係咁嘅。佢話啦，我應該即係好似以前嗰啲有名嗰啲嘅丞相咁，哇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你唔需要做一個咁樣嘅人嘅，你除掉心中嘅愁煩，意思就係你唔需要好似將好多心靈嘅壓力不斷咁擺喺自己嗰度。而事實上聖經嗰個嘅教導其實都係一樣，我哋將我哋嘅憂慮掛俾神咪得咯，係咪啊？當將你嘅憂慮卸俾神啊嘛，他必顧念你哋啊嘛，係咪？即係我哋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即係我哋就係咁樣，你嘅心靈就會健康好多啊！你嘅心靈就會健康好多，肉體都係一樣喎。即係鍛鍊下你嘅身體啦，但係鍛鍊又唔好鍛鍊到過勞啊！即係搞到自己咁，即係成日都攰賴賴，又冇乜必要啦。佢話因為一生嘅開端和幼年之時都是虛空的，即係如果你明白到即係人嘅一生嘅過程呢，都係好虛空嘅，但係你喺一個虛空嘅當中呢，你保持住自己嘅心境健康呢，係絕對係有好處嘅喎。虛空同冇意義，有陣時你突破唔到㗎。我哋呢個世界都係我羅馬書嗰度所講，都係活喺虛空之下，因為呢個世界都係有罪惡喺呢個世界當中。有陣時呢啲罪惡嘅結構喺呢個社會嘅當中，有啲即係罪惡嘅法例，甚至乎即係不公義嘅事情，即係有陣時。即係我哋都冇辦法改變，我哋就係活喺一個咁樣嘅虛空嘅世界，係咪？直至到神翻嚟之日，啲罪惡先至完全清除。但係未翻嚟之前，你見到嗰啲哇罪犯又放咗出嚟，又繼續犯罪，又傷害別人，你都好氣餒㗎，係咪？咁咪好虛空咯，呢個世界。但係傳道者話：你總要保持心境開朗嘅，你總要保持你個。如果你睇新聞睇到你煩到一個地步，即係精神好大壓力咧，咁你可能都係要節制下或者減少啲啊。如果你身體又係一樣好耐冇鍛鍊或者好鍛鍊到過籠嘅咧，你亦都要保持住身心靈健康啊。跟住佢頭先所講啦，佢話。光本是佳美的，眼見日光是可喜悅的。睇之前已經講過，光就好似代表住一啲美好嘅日子咁樣，係咪？但係跟住咧，第12章咧開始咧就講到一啲黑暗啊。佢話你當趁着年幼，尚衰敗的日子尚未來到之先，就是我說，就是你所說，我毫無喜樂的那些年日未曾臨近之先，應當紀念你的主，不要等到日頭光明，月亮星宿變為黑暗，雨後雲彩返回。嗱，呢度係講咩意思呢？就講到年老嘅日子咧，就好似面對住一個黑暗嘅日子一樣。一個老人家面對嘅日子咧，就好似哇天昏地暗啊！佢話毫無喜樂啊，即係都好多嘢都唔開心啊！日頭
光明、月亮、星宿都好似哇成個天黑晒啊！雨後雲彩返回嘅意思就係話，哇落雨落到黑咪蚊之後落完雨，真係都唔知都係好陰暗個天咁樣。佢話有陣時去到老年嘅時候就好啦，好似係咁啊！佢就勸喂，你如果未去到呢啲咁嘅日子咧，你好好珍惜啊！你好好珍惜啊！佢話點解啊？因為佢話因為老年嗰個日子就都有佢嗰個老年衰敗嗰種嘅困難，佢哋要面對。佢話雲若滿了雨，就必傾倒在地上；樹若向南倒或向北倒，樹倒在何處，仍歸在何處。意思就係話有啲嘢係結局嚟㗎啦，即係已經有啲嘢係定局嚟㗎啦。即係嗰個雲就滿咗，雨就一定會落㗎啦。嗰啲樹如果可能枯嘅，咁樣一定會冧㗎啦。佢冧咗，佢就喺個地嗰度就唔喐㗎啦。因為呢啲係定局嚟㗎啦，改變唔到啊。意思其實講到人嘅生老病死係一個循環嘅結局，去到老年嗰個階段都係不能避免㗎啦。即係你未到66就唔好笑人手指曲啦。即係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會面對嘅，係咪？即係咁，佢意思就係咁。佢又講到老年人嗰個面對嗰啲困難，或者老年人嗰啲嘅光景係點呢？佢呢度就用咗好多嘅比喻嚟到講啦。佢話街門關閉，推磨的聲音微小，雀鳥一叫，人就起來，歌唱的女子也都衰微。你聽得明幾多呢？呢度你聽得明幾多呢？就好抵死嘅，我覺得佢講得，但係真係亦都好貼切嘅。第一個呢，其實呢度漏咗一句喎。其實前邊前面應該係咯，看守房屋的法斗，即係有力的咩？有力的屈身喎。其實漏咗呢兩句，我唔知點解漏咗。即係好嚇，你睇翻嗰個秩序單我有啦。佢首先佢講咧，看守房屋的法斗，你知唔知講咩啊？講咩啊？即係話你年老嗰陣時咧，震下，即係手又震，腳又震啊！即係看守房屋的法斗就係意思震下。跟住咧，有力的屈身，有力的屈身，你知唔知講咩啊？你後生嗰陣時條腰咪有力咯，搬嘢咯。有力的屈身，即係話條腰骨都彎咗啊！即係年紀大一個人縮咗啊！即係跟住咧，佢就先至講街門係咪？街門關閉嘅呢度，街門關閉，推磨的聲音就微小。呢個講咩意思啊？即係意思咧，嗱，你想象嗰個情景，譬如如果出邊咧，以前我喺香港住咧，就好怕聽到咧附近有啲建築地盤打樁嘅，就日日都嘣嘣嘣嘣，好煩嘅，煩到死啊！咁咧你就閂咗個窗，閂晒啲門佢，咁就會細聲啲，係咪？咁喺古代嗰陣時咧，佢又冇打樁，佢就推磨啫。即係喺度磨谷啊嘛，咁喺附近，咁咪又有啲咁樣啲咁嘅聲咯。咁佢話咁咪閂咗個門，閂咗啲窗，咁咪少咗啲聲咯。咁就喺度點樣形容老人咧？即係年老嗰陣時咧，你聽覺啊冇咁好啊，就聽唔到咁多呢啲咁嘅聲啦，好似閂咗窗咁啊。即係聽覺衰微啊！跟住下邊有個就大家都明啦，雀鳥一叫人就起來啦，你明啊？係咪？老人家瞓唔到咁多啊，即係天蒙光嗰陣時，你想瞓多啲都瞓唔到，就想起身啦。歌唱的女子也都衰微係講咩咧？我諗呢度咧就有兩個可能嘅解釋嘅。第一個解釋就係點啊？可能年紀大咧，唱唔到高音啊，
即係唱歌可能唱唔到高音，你以前可能唱歌好好聽嘅，而家年紀大可能冇氣又好咁咧，唱唔到高音啦，啲喉嚨嗰啲 muscle 可能退化咗。另外一個解釋可能就係話年紀大可能聽唔到高音啊，即係你幾靚嘅 HiFi 都冇用啊，即係你啲耳聽力就冇咁好啦，就聽唔到高音啦，即係啲好啦。跟住咧就話人怕高處，路上有驚慌。呢度明唔明啦？係咪？人怕高處，你自然就明啦。上咗年紀，你好怕跌親噶嘛？你就可能擒高擒低啊！哇！啲仔女見到你啊，咁樣啊，你唔落嚟都叫你落嚟啦。咁咪人怕高處咯，係咪？路上有驚慌係點啊？年紀大咗啦，你唔好一個人啊亂咁出街啊，跌咗落地冇人扶你啊！有冇聽過啲咁嘅仔女同你講啊？咪路上有驚慌咯。杏樹開花係點啊？杏樹開花咧，啲杏樹嘅花咧就係白色嘅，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白頭髮啊，個頭嗰度啊白晒啊，咁咪杏樹開花咯。蚱蜢成為重擔啦，蚱蜢成為重擔呢個明啦，即係搬少少重嘢咧。蚱蜢好細隻啫嘛，以前係一隻手指就彈開去啦。哇！而家搬少少重嘢攞唔起啊，叫你開個罐頭啊！哇！扭極都扭唔開，蚱蜢成為重擔啊！真係，咁跟住佢，所以佢就話：人所願的也都廢掉。呢句説話意思就係話已經好多嘢咧冇咗嗰個意欲啦，冇咗意欲。特別係講到嗰啲男女關係嗰啲嘅性嘅慾望咧，上咗年紀冇啦。即係以前啊，男仔好想追女仔啊，女仔好想識男朋友啊，呢啲咁嘅願望都冇噶啦。即係跟住佢就再講，就更加呢個好明顯啦。佢話：因為人歸他永遠的家，吊喪的在街上往來，就好似甚至乎都係歸於塵土啦，要奔喪啦。跟住佢就用咗一個好有詩意嘅一個圖畫嚟到講啦。銀鏈折斷，金罐破裂，瓶子在泉旁損壞，水輪在井口破爛。呢度佢就用咗一個比喻嚟講呢，就係你想象喺嗰陣時嘅一個嘅，譬如喺嗰啲古代嘅一啲嘅城市啦，咁樣就喺啲井呢，佢都有啲自然嗰啲限嗰啲，即係有條鏈咁樣，即係喺個井嗰度就筆啲水咁樣就運去有啲水道嗰啲咁樣啦。你想象到個圖畫啦，係咪？咁意思就係好似生命好似一個水源咁，應該生生不息嘅。但係去到年老嘅時候，呢個鏈都爛啦，嗰個水輪咧就已經唔轉啦，就再運唔到水啦。所以咪銀鏈折斷，金罐破裂，瓶子在泉旁毀壞，水輪在井口破爛，就係咁嘅意思啊！即係嗰個圖畫就講到人生嗰度去到最後嘅時候，就好似嗰個生命嗰個水輪啦，都已經要停止都運作啦。佢話：塵土仍歸於地，靈乃歸於屬歸於賜靈的神。當人嘅生命歸於塵土嘅時候呢，但係我哋嘅靈魂呢，就翻去神嗰度啦。傳道者用頭先所講嘅一連串嘅，就講到其實生老病死就係呢個嘅走唔開嘅一個定律，一個人生嘅循環。正頭先之前一開始佢講到要預備啊嘛，你記得係咪？一個有智慧嘅人有預備。咁我哋都面對年老嘅時候，我哋都最低限度你有心理預備，你會更加正面去面對嘅喎。事實上有陣時有啲人佢冇心理預備咧，成日都好唔憤氣啊，好唔憤氣。我以前就做到啲咩啦，我舊陣時又點樣啦，即係好唔憤氣咁樣嘅時候咧，唔係幾健康喎。所以佢頭先講到嗰個心理嗰個健康，身體要健康，
即係你唔需要咁唔憤氣嘅。有啲嘢係就係唔係咁噶啦，即係已經過咗個階段啦。但係你就要接受啦，接受蚱蜢成為重擔嘅，開唔到咪揾人幫下手咯，開個罐頭係咪？即係接受唔到行到震下嘅，咁可能要篤拐杖都要篤噶啦，係咪？即係就係咁咯，係咪？咁所以跟住傳道者就話啦：虛空的虛空，凡事都是虛空。呢度咧其實咧係做咗一個嘅頭首尾呼應嘅一個嘅對應嘅。傳道者一開始嘅時候，第一章嘅時候咧，佢咪咁講咯，係咪？虛空的虛空，虛空的虛空，凡事都是虛空，係咪？所以佢將頭同尾做咗一個好似一個大嘅括弧括起佢，就係人生某個程度上邊係會面對住虛空嘅。人生係會走過呢一段好似虛空嘅一個嘅歷程嘅。反正你都要走過呢段虛空嘅歷程，你改變唔到嘅時候，你嗰個點樣去用智慧嚟到面對嗰個係更加重要嘅。而更加傳道者就再講啦，所以佢話：再者傳道者因有智慧，乃將知識教訓眾人，又默想又查考，又陳說許多箴言。傳道者專心尋求可喜悅的言語，是正直寫的誠實話。意思就係話，我做足功夫㗎啦，我睇晒好多嘢，做晒研究，我而家就同你分享，我而家教導你，呢啲都係非常之有意思，非常之重要㗎。你要知道點樣去面對你嘅人生嘅時候呢，你聽我講啦，佢意思就係咁樣啦。佢話：智慧人的言語好像刺棍，會中之師的言語又像釘穩的釘子，都是一個牧人所賜的。呢度需要解釋下，智慧人的言語好像刺棍呢，其中一個嘅解釋呢，就係意思就係話，有陣時呢啲叫做忠言逆耳啊。你聽到一啲智慧人嘅説話，有陣時真係篤到你要害啊！頭先講嗰啲老嗰啲情況，有好多人都俾佢激死啊，係咪？你佢嗰度講到咁抵死，又話蚱蜢成為重擔，又話人怕高處，咩街上有驚慌咁樣，有好多人唔認噶嘛。咁你唔認嗰陣時，咪俾佢篤到要害，咪扎跳都激到，係咪？但係意思就係話，你要做一個智慧人，你要真係要接受即係嗰啲真實去睇嗰個現實係點樣，而你有一個願意被改變啊！有陣時俾人打你咧，打完你之後咧，你就醒啦嘛，係咪？其實就係意思就係咁啦。咁跟住佢話：會中之師的言語又像釘穩，就係呢啲説話咧係好穩固嘅，即係釘穩咗，即係好真、好紮實嘅。即係用廣東話講就風水佬就蝦你10年8年，呢啲咧就係靠得住噶。我俾你嘅呢啲，跟住佢話都係一個牧者所賜，意思就係話係神賜嘅。其實最終呢啲智慧只係得一個來源，就係由神嗰度而嚟嘅。佢話：我兒啊，有一層。你當受勸戒，著書多沒有窮盡，讀書多身體疲乏。呢個亦都係我年青嗰陣時讀書咧就好中意啦，係咪？呢個梗係啦，著書多梗係冇窮盡啦，但係讀書多又身體疲倦啦，係咪？但係喺呢度點解會無端端講呢句咁嘅嘢？意思就係話你要去體驗人生咧，唔係淨係喺書本嗰度啊。好多人睇傳道書咧，覺得好過癮啦，因為講好多人生哲理啊，跟住探討虛空，又好似哇幾有嗰種即係悲天憫人嗰種嘅氣概啊，即係青年不知愁滋味，即係為作新詞強說愁咁樣，即係哇你明明其實都唔係咁覺得虛空嘅，但係睇完傳道書又好似覺得好有嗰種韻味，好似哇好似參透人生。佢話未有來啊，其實呢啲唔係啊。佢話你真正嘅體會人生唔係淨係從書本嗰度而嚟嘅，而係你要活出嚟。
你要活出嚟。點活呢？這些事都已聽見了，總意就是敬畏神，謹守他的誡命，這是人所當盡的本分。有啲人去睇到呢度嘅時候呢，就覺得傳道書前面嗰啲又睇唔明，後邊嗰度呢無端端講咗句咩敬畏神呢，好似格格不入咁樣啊！前面又講到咁空虛，講到空虛，好似去到有陣時我哋寫論文呢唔識寫啊，conclusion 嗰時夾硬就塞咗啲好嘢落去，但係其實同前面嗰啲冇關係嘅，咁就跟住就交啦。咁有啲人係咁樣諗喎，但係其實係咪咁咧？梗係唔係啦！你睇傳道書，你睇話寫晒成章嘅時候咧，傳成卷嘅時候咧，你就明白到其實佢所探討嘅一種嘅敬畏咧，就唔係話淨係你坐喺教會嗰先嗰種敬畏啊，而係你去體會人生當中，成日都去用智慧嚟到去尋求神，亦去敬畏神，用智慧嚟到活着。呢種咁樣嘅體會人生，其實都係敬畏嘅一種嚟㗎。傳道書就係講緊呢一種咁樣嘅敬畏。你唔係淨係做一啲宗教活動嘅時候喺教會嘅時候就敬畏啦，跟住平時咧返工放工啊嗰啲時間咧玩啊去旅行嗰啲咧就唔敬畏啊。傳道書話 no， 你唔好咁樣去睇，你整個人生都要學習敬畏啊。有得你玩，當然你可以盡情去玩，但係喺玩嘅時候你要紀念做你嘅主至得㗎，係咪？你玩到得意忘形嘅時候，即係你就去得罪神，絕對咁就唔係敬畏㗎啦，係咪？其實傳道書就係講出咗咁嘅意思。點解要敬畏啦？謹守他的誡命，這是人所當盡的本分，這是人所當盡的本分。傳道書冇好清楚咁直白嚟到去講，但係其實佢隱隱約約喺唔同嘅地方咧都講出咗，人係由神而嚟嘅。佢前面都已經啱啱講完，人死咗之後歸於塵土，靈那歸於賜靈的神。人嘅生命係由神而嚟嘅，你嘅美好嘅日子係神賞賜你嘅。傳道書嗰度多次咁講。你去享受係咪？譬如你有個好嘅配偶係神賞賜你嘅，你好好去享受同佢嘅關係啦。你去到一個筵席又好好嘅嗰陣時嚟講，啲人飲酒啊食嘢，佢話好好嘅享受係神賞賜你嘅。整體嚟講，佢意思就係人嘅生命，你嘅出於神，你所經歷嘅一切，有陣時真係有啲唔如意，有陣時都解唔通啦。但係又有好嘅，亦都係出於神。總言之，一切都係出於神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要敬畏神呢？呢個係咪我哋嘅本分呢？既然呢個係由神而嚟嘅時候，你點可以即係完全嘅好似將神踢開埋一邊唔理呢？咁呢個唔合理嘅係咪？呢個係你當盡嘅本分。即使有啲事我哋係唔知道，佢話因為人所做的事，一切隱藏的事，無論是善惡，神必要審問。我哋對於呢個世界好多嘢呢，我哋係唔知道，係隱藏咗㗎。對於我哋嚟講係咪？甚至乎有啲嘢搞清楚嘅時候，你先發覺原來你係完全錯㗎，嗰啲睇法先至叫誤會啊嘛。呢啲係咪？呢個世界好多誤會㗎啦，係咪？但係佢話喺神就唔係咁，神就每個人都一清二楚，一切嘅隱藏嘅事都知道。去到將來，如果你諗神係老闆呢，咁老闆就同你計數，咁啊神都必審問咯，係咪？咁所以呢個就係人所當盡嘅本分，就講得好清楚。所以傳道者整個嘅傳道書，佢就講一個好重要嘅觀念，就係人生係要有神。你一個冇神嘅人生呢，係好虛空。一個有神嘅人生，唔係你嘅人生虛空，係呢個世界虛空啫。
你嘅人生仍然都可以有智慧嘅活着。但係一個冇神嘅人生咧，唔單止呢個世界虛空，連你嘅人生都係好虛空，咁就係一個最大嘅虛空。我哋要做一個虛空嘅人生，定話一個敬畏神嘅人生呢？呢個就係你有得揀嘅時候，就越早揀越好。你話我去到而家一把年紀嘅時候，咁你都有得揀，都仲要揀，係咪？因為呢個都係我哋人生盡我哋嘅本分。呢個就係今日呢講就係總結咗傳道書整個嘅傳道者同我哋一齊去教導我哋點樣去面對一個即係某個程度係好荒謬嘅人生，但係點樣喺虛空嘅當中嚟到去學習敬畏神。